啦。隱性飢餓既然產生咗，有咩危害性咧？你認為啊？細胞飢餓咁咪有好多嘢都做唔到咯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嗰隊兵都冇嘢食，咁又點會強壯咧？嗱，當我哋隱性飢餓嘅時候咧，細胞會造成一樣嘢咧，就叫缺氧喎，即係我哋有個 hypoxia 嘅現象出現嘅喎。咁當我哋細胞缺氧，咁會點咧？細胞缺氧咪會死咯。係啦，咁呢個叫自噬作用嚇，喺細胞裏邊嘅自噬作用係一個保護機制嚟嘅喎。咁佢點樣保護咧？就話我呢個咧，大家營養都唔夠啦，咁有啲細胞要死咗，然之後我提供其他嘅呢個剩餘嘅營養咧，俾其他嘅細胞嚇。即係佢保護佢嘅軍隊。係啦，唔好死晒。糧食唔夠啦。係啦，我而家咧有1000個人喺度，你要死500個人，嗰500個先至可以存活落嚟。係啦，即係我至少保存500個，但係長期嘅缺乏嘅時候咧，就唔得噶咯喎，即係話係大量缺氧喎，咁嗰其他500個都可能瓜老襯噶咯喎，係咪啊？因為都係唔夠嘢食啊嘛，可能一日比一日少啊。係啦，雖然咧就身體係食足夠嘢嘅，即係食咗好多嘢嘅，但係細胞係唔足夠，尤其是係對礦物質啊、維生素啊呢啲嘅狀況係特別對佢哋非常重要嘅嚇。咁當呢啲嘅細胞死亡嘅數量越嚟越多嘅時候咧，就會造成我哋慢性疾病啦，或者係其他身體嘅一啲嘅傷害啊，好似糖尿病啊、腎功能衰退啊，或者係高血壓啊、高血脂啊呢啲嘅狀況出現啦。係。咁我哋如果話唔係噃，我乜嘢都食㗎噃，我蔬菜水果食好多㗎噃，咁點解我仍然係有咁多慢性疾病出現咧？坊間咧有個說法㗎喎，就係話咧，我哋以前細個食嘅蔬菜啦，同而家嘅蔬菜嘅成分啊，裡面含嘅營養素咧，其實係即係相差好遠喎，低咗好多㗎喎。但有冇證據咧？我哋